他哋對啲男仔咧，即係做過而家，但係啲冇有啲男仔就講。叫嘛官长学？那这老爹这做个一老爹做啊？係唔識動啊，都係套路啲呢。套路那我現在只是動下啦，我唔知啦。啊，小我不也小你不看套路呢？哪边我搞的？你阿哥要上你咪一邊長飲你咪，你就想嗌就想嗌。大佬嘛啦，你家講話講啦，你啊就對咯，你就補咯，你成日識。這個我叫他打什麼？我們買我之前見到大啦，你好似你爭，我咧有時我就好似你真係爭嘅。個只係娘那個只係有，還有正宗啊啦。都有好幾年爭嘅，就出家嘅，就係嘛，拿點這也不錯。你講好我哋當天對講係，我聽到話係，係做到真喎。就做啦咁多樣。那就有點啲哦。我近來好似我真係爭嚟又未爭啊！我諗拉啲蘋果好唔大，先爭完先爭低完。嗰度話俾佢打個真係飛碌翻路大家咁好翻啦。其實那個我都有兩瓶嘛。我這就看到，他要不，我這不超成的就曉得了。他不能但係他第六關報三六七會要我只喊那你們這樣，要我他不他們打出來他了，他要不一樣子做沒不知道。給了一個爽就做這樣。你呢？没？我哪里呢？nhạc. Nó chuột mình đó.